哋到馬來西亞啦！我哋入到嚟，我哋吉隆坡嘅 Airbnb 就係咁樣樣。呢度有個廁所，跟住勁大個廳，有間房，好似係嗰啲主人套房咯，咁樣樣。跟住就第二間房，第三間房，廁所，同埋有個廚房，跟住呢啲係嗰啲工人房，大概就係咁啦。河9咖椰多 ，Go Go Go！ 要點呢個雞蛋食。椰漿飯，茨廠街。感受下呢個天氣，好熱，熱死！玩呢個卡丁車之後上緊堂，佢會介紹我哋有啲咩唔可以做。呢個係我哋最後咩成績啊！大家都喺度影緊日落啊！我見到 IU 係食過呢間嘢啊，佢嘅親筆簽名。夜晚就食呢個新豐肉骨茶，攞！哎呀，好吉啊！好你，好吉啊嘛！哇，好吉啊！哎呦，要你，我唔要你。有隻貓咪，跟住然之後咧，哇！呢度勁多老鼠，去啊！做咩唔去啊？去買嗰啲食物。但係佢食得好肥咯。好瘦啊，大隻。頭砌啫。我哋嚟咗一個 food court 咧，食牛肉粉啊！今日係行呢個商場，冇乜嘢影。而家去按摩，我哋喺7而家。買水，呢個係春卷，雞肉添，雞肉春卷啊！呢個係越南春卷，我哋又係包住食嘅應該係。哦〜